就嚟玩呢個戰國gogogo。咁我係無意喺 Google Play 見到呢個遊戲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就不知不覺間就覺得佢啲人物幾得意啦，所以就玩下。哇！做咩事？扯晒佢嗰啲人入嗰個時空度，應該係時空嗰啲咩傳送門之類嘅嘢。哇！好啦，翻到嚟嗰個戰國。哦，男主啊，可能係我嚟嘅。哇！就好似希特拉個樣。講下啫，講下啫。戰國gogogo，正在讀出遊戲資源。部隊啊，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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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。嘅對賽武將，記憶超群。啊！真係幫咗彈幕啊！算，唔好破壞佢嘅形象，我真係唔好講嘢。等我一陣。哦。咁就等咁唔好理啦，繼續拍啦。開始算啦。咁。哦。好啦，贏咗啦。咁應該破晒3個，跟住攞3星嘅就可以攞嗰個木寶箱，呢個木寶箱。右下角嗰個木寶箱，跟住佢腳出翻咁出翻啦。話剩下丁去揾啲武將，又係招募。招募。冇集。一抽又暈。咩嚟㗎？龍機。S， 耶！好嘢，咁快就揾到咁好嘅武將做同伴啦！記住唔好浪費每日免費招募武將嘅大好機會喎。嗰個國嗰個就要3日，係啦，3日。咁我想撳埋其他，但係佢唔俾我撳。部隊出陣。好啦，派入頭先嘅嘢冇事嘅同步地報仇。好，打佢。有幾難打啫？我龍機都冇阿松咁勁嘅。頭先敵人手裏跌咗啲咩啊？呢個係竹興之槍啊！哦，打贏咗之後就有機會
掉落裝備我哋技能師。我冇盡配成足輕之槍啊！我哋道具箱村民嘅禮物使用。哦，呢一福袋就有咁多樣嘢啦，咁攞晒佢先。我冇得返原來世界啦，依家暫時。女孩子。哎呀，佢睇唔識佢講咩添。雜魚佢叫做。哇！黐線。頭先有反擊嘅我隻龍機。好啊。正嘅零數加0。部隊 level 2。level 上係16叻，強化 level 上係6叻，最佳獎勵5個金幣，1099個銅幣。咩嚟㗎？攞咗個幕布上先，跟住去埋城下丁冇就到呢個。一抽。A 耶。抽。C。道具箱去睇。道具，我咁多道具嘅？唔係。係呢個。使用添，冇藍木鎖匙。玩嘢啊？有鎖匙嘅咩？青蛙鵝。合成冇碎片。煎煲冇煎煲。5隻裝備。咁就俾龍騎用啦。呢個遊戲就應該都 OK 嘅。哇！部機發實，哇！開機都係佢134啫，咁就唔係太顯著嘅效果。阿寵，俾佢一啲指導啦。指導員嘅保障。好啊，高。我做資材啊。10個銀幣。唔升都唔升俾佢啦。我想做一個守護村民。不會咁樣成功㗎啦。會打。好啦，3日。咁就2日。啲活動喺邊度撳嘅呢？係啊，呢度。咁先然喺我盤5粒。佢就過嚟做咩啊？
開回覆睇嚟，呢一幅真係，呢個就似攞嚟用㗎啦。咁追殺落破緊啫。另一挑機，我俾人打喎！頭先真係太危險啦。係啊，多謝你出手相救，但係我依家即刻，等等。真係想依家即刻向你咁樣報謝，但係我要去揾我老婆先。我唔需要你嘅謝禮，但係我有啲事想問你。依家嘅年號係你唔知依家嘅年號啊？依家係天文22年喎。天文22年，穿越得都幾遠喎。穿越咩意思啊？都未見過你着住嗰啲衫嘅。你邊度人啊？南蠻人啊？就係俾大風吹到呢個土地上面嘅。咁我係嗰個老家嘅肥前。強風？嗰樣啊！嗰啲強風超勁啊！我屋企嘅牛都俾人吹走啊！肥前嘅人話你嘅名都幾大喎，肥前嘅細路。係啊，咁我就喺呢度告別先啦。等等，既然機會咁難得，要唔要嚟做我嘅部下？睇你個樣都有兩下咁，我保你可以出人頭地嘅喎。咁好多謝你嘅好意啦，但係我都未熟悉呢片土地。話說，咁唔係太好啦，咁就對唔住啦，我唔嚟啦。係啊，咁真係太遺憾啦。咁睇你想嚟嗰時再嚟啦。好多謝你啊，我告辭先啦。退咗關東煮會點㗎？Oops，好似食錯咗。好啦，咁今集短短地，咁睇下大家反應係點嘅啫。咁如果大家想 like 嘅話就 like 啦。咁我依家都會玩幾多個小遊戲，睇下大家中意邊樣。如果中意嘅話就玩多啲啦，咁唔中意嘅話就唔玩嘅，索性。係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就真係差唔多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